將我當做係糖狗，得閒提下手，間中午合兩嘢就瞓得夠。點知中午我食滯，想搵 boss 攞架佢，猛話唔批，拗頭度下計，話二婆又慣低，話二婆又冇仔。點鐘至放工，真慘痛，真陰公，搵返個靚窿，水去恰2粒鐘，有時候發惡夢，波死喺樹枝，佢捉想玩我，真囉嗦，call機我跌咗，玩失蹤我最多，係時候跳上床收工解救我。返屋企會更受罪，點解Honey早晚要日劇狂追？睇完又石醉，我想講早唞佢，猛話要等佢。Honey爭被最熟練，幾億噸口水猛噴落在床邊，經常射向天，夜夜逃避佢，閃得你有8點夠鐘要上工，真慘痛，真陰公，整散我個鐘，起勢玩到個鐘，有時候發個靚夢，火燭都咪知咪捉，真屙過真囉嗦，call機我跌咗，玩失蹤我最多，係時候跳上床，聽朝先嗌我。佢阿媽話咪